好 crazy 啊！我哋而家要去，究竟呢個係咁大架車嘅？係咯，我哋3個人啫喎。係啊，包車。嚇！我以為包車原來可以坐咁多人㗎。冇有啊，K。唔係，應該唔會有其他團友。其實你清唔清楚而家我哋會去邊度？3個鐘咯。Hello，而家有冇香港嚟嘅朋友啦？哇，大家都靚仔靚女喎，好 smart 啊個樣。咁今日咧係食咗早餐未嘅？你食早餐唔緊要喎。哇妹，你咁瘦咁食咁多少唔得㗎。馬爾代夫。冇咯，俾水浸咗咯。呢個豬腳係可以唔使嗌，一定唔好嗌，因為唔該你條命。係佢只係一隻硬頸嘅豬。又推介嘅係呢個椰子咖啡，呢個上面有啲椰子啦。就係咁，兩位少女就踏上咗去影呢一個打卡照嘅征途啦。而我決定留守大本營。有冇同人哋講係詭異嘅藍色水？你講所以講呢個藍色水咧，絕對唔係陽光映照下嘅反射嘅藍色啊，而係佢係人工藍色嚟㗎。純人造色素。係啊，並無天然。呢個水柱上面噴出嚟嗰啲水都係藍色㗎嚇，有啲。如果你作為即係你喺 Klook book 嗰啲 package 行程嘅其中一站咧就 OK 嘅，咁但係你話如果自己過嚟，即係直接得1個鐘頭嘅車程過嚟咧，我就會覺得係有少少失望嘅，因為的而且確啦，佢營造到呢度一個世外桃源咁，係有種馬爾代夫嘅感覺嘅，即係建築上啦。咁但係佢啲湖水你見到係染到，即係佢唔係天然顏色嚟嘅，即係佢係染出嚟㗎啦。咁所以咧就會俾你個感覺咧，好似好人工、好唔天然咁樣咯。咁就所以你喺 IG 睇相咧就會 OK 嘅，嚟到呢個感受咧，可能會覺得爭咗少少，但係都舒服嘅。一啲妙齡嘅少女咧喺呢度打完卡咧，咁就走啦，已經係啦。咁至於嘉欣同 Suki 咧，就啱啱先開始呢一個打卡之旅，大家見到啦，係啦，嗰啲招牌動作出晒嚟啦，精彩啊！佢哋係決定咧喺度行足一個圈，就影足一個圈咁樣嘅。咁所以我諗我就都可以休息一陣啦。我終於由上面移師落嚟下邊去咗第2個影相位啦！哇，犀利啊！哇！我想講呢個最恐怖嘅係有一個咁嘅網，啲人係坐喺個網度㗎嘛，但係佢都冇坐喺個網度。我而家成個擺落去咧，我已經好驚啦。因為想冇可能嘅，你 hold 咗佢。就咁啦，等坐下先啦。唔係啊，就咁坐下，你個樣都唔好擺呢個表情啊！你擺翻啱啱啲影咗張相上去呢度。你踩到上去㗎頭先？我就咁擺隻腳上去㗎咋。佢心飆飆喎。係啊，你坐咗少少啊。佢個感覺勁唔安全咯，因為佢唔係實地嗰啲網喺流病病咧，你停住佢好似啲籃球框嗰啲網咁樣，你一嘢觸一聲會跌落去咯。喺詢問過呢個店員姐姐，佢話 OK 之後我就出咗嚟，但係都一定都依然好恐怖，坐出啲就會跌落去咁樣喎。我要翻。歡迎嚟到呢個桂河大橋。
知唔知桂河大橋點解會出名咧？就因為想當年啊，有一套電影就係叫做《桂河大橋》啊，攞咗奧斯卡，哇所以就令到呢度成為咗熱門嘅景點。咁點解佢會有套戲同埋點解會成為熱門景點咧？就因為呢條桂河大橋咧，其實就係呢個二次世界大戰啊，喺日軍俘虜營入邊嘅英軍戰俘咧，被逼好慘咁樣去起出嚟嘅，咁啊非常之慘烈同埋呢一個血肉模糊嘅戰爭歷史啊！咁而嗰套戲咧，即係桂河大橋套戲咧，就係記錄呢件事，咁所以就好出名啦呢條橋，即係呢條橋就係印證住呢一個二次世界大戰。咁所以咧，你見到周邊就有其他景點，例如想當年嘅戰俘營啊，跟住仲有戰爭博物館啊，都係附近。我哋居然遇到牛大遷徙，哇！你睇下我哋幾細隻？邊度啊？後面？呢兩隻大嘅中間見唔見到？哇！你細到好似恐龍咁。恐龍？誒，四隻啊，中間嗰隻。係喎，哎呀，睇唔到啊！哎呀，見到啦，見到啦！旅遊巴嘅最後一站，亦都係大家都好期待嘅一站，就係動物園。係因為呢度係好近呢個緬甸地區嘅，我哋去呢個泰國係非常邊境嘅位置。而家去緊 Safari Park 啊，近街住。好啦，我哋去緊呢個 Safari 啦，就唔去呢個 Google Chrome。同埋仲有都同呢個長頸鹿影相。KK 尋找他鄉尋找 KK 的故事。你咧真係人中意 KK 啦，你可以喺呢條片下面出個邊個位，佢就話免費請啲人嚟睇佢啊！咁你就跑到數啊！係喎。哇！哇！真係乜人真係〜呢個就係我哋嘅戰車。呢個比想象中係好簡陋嘅。Lady first 應該係啦，我估計都冇其他。Lady first, I'm lady two. Lady go。可以上小巴咁。哇！佢你記住閂窗啊！如果唔係都會嘢爆你。哇！好緊張啊！哇！呢啲咁高嘅草係咪就係佢哋啲欄杆嚟？羚羊、小山羊、小羚羊。哇！好得意啊！呢邊超多。哇！超級多，好似嗰啲奈良鹿公園咁啊！哇！哇！佢知道有嘢食㗎，佢會自己埋嚟㗎。你睇。白色長角呢啲鹿咧，勁有靈氣嘅。雖然佢食嘢個樣好蠢。Hello。哎呀 ，sorry。哎呀，跌咗喺個頸上面啊！拜拜。哎呀，佢仲未甩到啊！紅啊，見到佢條脷啊喎！哇！佢食緊唔知咩喎？Hello。好，哇！好得意喎佢。跟住落班啦。嗰個舐，唔知舐咩。我隔離有一隻唔喺個山窿嗰度，我一直睇唔到佢。好近啊！好啊，佢接翻去。Oh my god! Oh my god! Wow! Oh my god! 你快啲畫一條。Hello，拜拜。拜拜。好危險啊！佢有個勁危險嘅 caution 啊！你知唔知點解呢一度我買呢度唔使餵嘢食啊？因為我哋就係個食物啊！我哋喺度食喎，太熱啦！咦，佢留住咗你啊？佢望住你啊，望住我啦，喺度打量緊啲食物啊，哇！發大口啊！好大隻喎！呢度啊，你前面啊！咦係喎！我有呢度對我虎視眈眈啊！豹視眈眈！哇！佢起身啦，過嚟啦！哇！好嬲個樣，好驚啊！哇！哇！好靚喎啲豹紋！
哇！佢特登走過嚟兜個圈俾我哋睇喎。喂，你睇我啲文件咩？哇！呢度好靚喎，呢度，呢度真心靚。呢個應該係佢哋最細心嘅園區喎。長頸圍啦！啊，長頸圍啦！哇！後面啦，後面啦！哇！好似入嚟食嘅。喂啊！你哋唔好走啦！喂！哇！好靚啊你！呢個食翻我哋兜啊！哇！斑馬都有喎。哎呀，嗰隻好靚啊！哇 ！No！ 但係佢哋好溫順喎，佢哋冇得食，佢哋就自己 OK 拜拜咁樣，佢就縮花頭嘅，好得意啊！好靚啊！佢個眼仔。同獅子王入邊嗰啲卡通獅子一樣㗎。呢個玩緊自己條尾啊！佢好可愛，識自己條尾啊！哇！佢好似啲奸角，佢好得意啊！佢啱啱跳個嬲啊！佢嚇死咗佢啊！哇！點解有喺我度？我都唔知道添。哇！你哋行到冇聲㗎？我哋而家要去親長頸鹿啦，呢個付費項目，另外付費嘅。你緊唔緊張啊？緊張啊！我驚俾你舐啊！係呢個就係我哋諗住等俾啲長頸鹿食嘅，我哋食嘅先。佢哋食紅蘿蔔㗎啦，喺條頸。呢個係長頸鹿嘅肚腩。我以為要遠啲，我哋頭都離開頸咯。哇！超近距離接觸。佢預備進食 Siki 呢一碌粟米啦。哇！一腳自然啲啊！哇，好靚啊！去唔到元朗，呢度唔使排隊。哇，食晒尾啊！呢咁乖嘅，好靚喎！最出名嘅 Sukiyaki 啊！呢個係米芝蓮攞米芝蓮嘅 Sukiyaki， 究竟係同我哋想象中嘅 Sukiyaki 有幾大分別咧？首先我哋嗌咗冇湯啦，我哋試下有生蝦。我有啲粉絲，有啲菜，其實嗰咪食唔食得米芝蓮？你唔好理佢個名咯，味道上佢係好食嘅。其實佢係雜菜炒蛋。只要我哋忘記佢個名咧，係正常啲得嘅。篤得入嘅呢個唔啱。點啊？娛樂新聞係啊。哇！日本出泰國嘅餸咧，永遠都係好細碟，我哋都唔係好驚食唔晒咯。好影人好食。
齋泰國人寧願所有嘢都要加冰，佢都唔肯試下較大啲個雪櫃雪咁啲嘢啊！係咪泰國啲雪櫃全部都壞啊！壞？太熱啦！雪到啲冰啊！你又去黑門？點解咧？但係都比想象中長喎，呢一條夜市咧。係啊，同埋好似真係冇乜遊客咯，主要都係泰國本地人多喎。泰國真係一個好緊係咪去要。呢度啊？哇！整容診所啊，係嘛？其實今次嚟泰國嘅目的就係去呢度。係。調翻轉係香港做嘅產品。我成日都揾到咩康嘅衫啊，今次好似係第2次嘅，之前喺泰國都見過，開心。係緣分啊，同香港。佢係朱古力色嘅。最後一把。係啊。Amazing。最後一日梗係要晒冷㗎啦！我哋啱啱咧就執好晒啲手信啦。咁咧，即係去旅行嘅必要做嘅嘢咧，就係一定要攤晒出嚟影相。所以我哋而家就攤晒出嚟。哇！其實我今次真係買咗好少衫咯，我淨係買咗3件啦。跟住係佢嘅，然後就買咗頂帽啦，然後啲嘢食咯。啲嘢食仲係我同佢一齊 share，同埋有啲係買翻公司咯。但係我買多咗就係以前，即係譬如呢個啦，呢個脆脆咧係我覺得之前買過，我覺得好食嘅。跟住好多咧都係未買過喎。如果好味嘅話，再推介下。就係咁啦。